歡迎大家入嚟睇我呢條片。如果大家中意睇呢個頻道嘅片，麻煩幫手撳個 Like 或者免費訂閱呢個頻道。假如想支持呢個頻道，可以用呢個香港匯豐銀行嘅轉數快QR code打賞呢個頻道。多謝大家各位。以上警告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觀眾要注意。喺香港屋企用呢部微波爐呢，大約用咗3至4年啦。喺某一日用佢嗰時呢，就唔識加熱啦，淨係有燈啦，同埋個轉盤會轉咯。上網睇下啲網上商店啦，而家買一部微波爐呢，大概都係400-500蚊港紙嘅啫。咁上網問過 AI 啦，同埋睇過一啲 YouTube 片啦，個答案呢就話好大機會呢，就係呢部微波爐嘅保險絲燒咗啦。咁自己呢，就打開呢部微波爐，簡單檢查一下啦。咁呢一條呢就係我個微波爐入邊嗰條保險絲啦，咁發現到呢嗰條保險絲真係燒斷咗，咁自己呢就冇修理電器嘅經驗嘅，咁如果自己 D.I.Y 修理電器呢，就有發生火警嘅風險嘅，咁就上網睇下有冇啲適合微波爐用嘅保險絲買到啦，大概用咗10蚊港紙啦，就喺網上買咗2條新嘅保險絲啦，我大約等咗3日呢就收到啦，左邊嗰條呢就係新買嘅保險絲啦，右邊嗰條呢就係舊嘅保險絲啦。更換咗一條保險絲之後呢，就試下個微波爐識唔識得加熱啦。咁我就試下加熱1細碗嘅水3分鐘啦。咁我有全程睇住呢細碗水加熱嘅。咁呢細碗水呢，就加熱咗3分鐘啦。咁呢細碗水呢，就係加熱成功嘅。咁我更換咗保險絲之後呢，呢部微波爐呢，就用得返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呢個頻道嘅片，麻煩幫手撳個 Like 或者免費訂閱呢個頻道。假如想支持呢個頻道，可以用呢個香港匯豐銀行嘅轉數快QR code打賞呢個頻道。多謝大家各位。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看我嘅片，多謝大家。